Hello，大家好，歡迎返到我嘅 channel。今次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上年12月尾我去埃及嘅旅行。成日聽人講埃及好危險，好多騙子，網上又叫大家唔好去自由行，所以出發之前我係有少少擔心嘅。咁但係最後呢，一切都好順利。呢10日嘅行程，首先我哋會由開羅出發，去到紅海度假區庫加達，之後就會落到去古埃及文明嘅中心盧克索同埋亞斯旺，最尾咧就會翻返去開羅城市嘅穿梭咧。我最主要都係 call 車，而最尾由亞斯旺翻返去開羅咧就係搭飛機嘅。我呢個順序咧應該會比較少人去咁做，咁但係因為考慮到跨年嘅酒店價錢啦，咁所以咧我今次就係順時針咁玩嘅。跨城市嘅車咧，我最主要咧都係用 InDrive 呢個 Apps 嘅。我通常咧都會喺出發前一日就喺呢個 Apps 度 book 定先啦。當你入咗出發同埋抵達城市之後，你就會收到唔同司機嘅 offer，好似 bid 緊你張單咁。咁你到時咧就可以睇下唔同司機嘅價錢啦，同埋佢嘅評價分數，揀翻咧你自己想要嘅司機嘅。當你確認咗司機之後，我就好建議大家可以再 message 佢，確認翻個價錢咧係包含所有嘅費用，包括係小費、行李費、過路費等等。咁到時咧就可以避免一啲嘅爭拗啦。好，嚟到埃及嘅第一個景點，我哋就去到全新嘅大埃及博物館。呢個博物館喺2025年11月開幕，耗時20年，耗資12億美元打造嘅全球最大嘅單一文明考古博物館。呢個博物館位於吉薩金字塔旁邊，大概係2公里左右嘅距離，而建築物亦都用咗好多三角形嘅元素，同旁邊嘅金字塔互相呼應。雖然話博物館耗時20年，但係因為中間經歷咗幾年嘅疫情同埋政局嘅變化，咁所以咧實質嘅時間咧其實係冇咁長嘅。我自己就覺得第一日嚟到呢度咧就最適合不過啦。對古埃及文明有一個基本認識之後，再去參觀其他景點，會有一個更好嘅體驗。而入到嚟大埃及博物館，大家第一眼見到嘅咧就係呢尊拉美西斯二世石像啦。博物館未起好之前呢，其實佢已經喺度噶啦。咁究竟點樣將佢由出土嘅地方搬到嚟呢度呢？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困難嘅挑戰。而當局咧更加整咗一個複製品，喺正式運真身嘅前幾個禮拜，首先就用呢個 demo 去模擬成個嘅運輸過程、測試路線，確保萬無一失，先最後將石像搬到去博物館。而去到博物館之後，專家更加花咗好幾年嘅時間幫佢清潔復修，最後先安置喺今日你同我見到嘅位置。而成個過程咧，都證明咗埃及政府對於文物保護係超級之認真嘅。之後繼續行入去，你就會見到一個主階梯，兩旁都有唔同法老王嘅巨型雕像，而且呢度有多個嘅主展區，當中咧都會展示咗古埃及文明嘅一啲嘅展品，例如係一啲歷史文物同埋動物嘅木乃伊。而喺呢個博物館嘅重中之重，當然就係圖坦卡門嘅展區啦。亦都係第一次將圖坦卡門出土嘅所有文物喺一個博物館度公開展出嘅。而圖坦卡門並唔係喺古埃及歷史上面一個非常具代表性嘅法老王，反而係佢嘅在位時間好短，好細個就病死。但正正係因為咁，佢嘅墓室相對比較細，而且好隱蔽，咁所以當年嘅歷史學家考古嗰陣，可以能夠發現到一個咁完整嘅墓室同文物。而你會見到圖坦卡門嘅棺材外面，另外仲有4層嘅長方形外觀，之後你先會見到法老王嘅棺材喺裏面。而呢一個嘅人形棺材，其實當中仲有3層嘅保護，所以總共其實係有7層嘅棺材保護。見到成個嘅設計咧都非常之精密。而為咗令到法老王嘅屍體保存得更好，除咗佢嘅心之外，其他嘅內臟呢都會拎出嚟放落另一個容器度，同啲棺材擺埋一齊。除此之外，墓室嘅其他文物都可以喺度揾到，包括佢嘅王座、僕人公仔同埋圖坦卡門着過嘅鞋都可以喺度揾到。而當然唔少得就係黃金面具啦，佢足足有成10kg 重，喺個展區度都好多人揾佢影相㗎。去完大埃及博物館之後，我哋就去到隔離嘅金字塔啦。
講起金字塔，好多人第一個印象就係覺得好混亂。以前有好多馬車、駱駝一窩蜂咁樣去爭客，而家情況就唔同晒啦。因為官方咧整咗一個單一嘅入口，叫 Great Gate。呢個新門口咧可以集中咁將遊客可以分批咁入到去園區裏面，而且咧喺園區裏面已經咧將馬車、駱駝嘅營運商安排喺指定嘅停泊區。減少以前喺入口一窩蜂嘅混亂，而且咧裏面仲有一啲環保電動車，方便大家可以入到去景區各個嘅地方，唔使再依賴馬車同埋駱駝。所以而家金字塔區裏面其實安排得都相當之唔錯，親眼見到金字塔其實真係覺得非常之宏偉，好似返去幾千年前嘅埃及咁。而至今究竟點樣起呢個金字塔呢？依然係一個謎。好多歷史學家都眾說紛紜，而喺金字塔區裏面有三大金字塔，裏面都有唔同嘅打卡點可以俾大家影到全景。至於金字塔嘅內部，我就冇專登入去啦，因為咧導遊話其實裏面已經乜都冇。之後我哋就去到獅身人面像，呢個像就係法老王嘅面配上獅身，象徵住法老王嘅智慧力量去保護住金字塔群。夜晚嘅時間，我哋就去到開羅嘅哈利利市集。呢個市集係埃及最有名、最熱鬧嘅傳統市集之一，亦都係好多觀光客會嚟到嘅景點。嚟到呢度就好似彷彿入咗去阿拉伯嘅童話世界，行咗去1001夜嘅故事書裏面咁樣。呢度已經有超過600年嘅歷史，喺石板路嘅兩旁全部都係一啲賣手信嘅小店，當中包括可能賣一啲銅器、彩色玻璃燈、香料同埋唔同藝術品嘅老店。喺呢一個區域行其實都好安全，可以好超咁樣慢慢行，同埋仲可以喺度買啲小手信返香港。但係記得就要去講價啦。行到咁上下，我哋揀咗一間餐廳去食飯。之前上網見到好多人話埃及冇啖好食，呢一間餐廳佢嘅環境唔單止舒服之餘，其實佢嘅食物質素都好唔錯。我哋揀咗好幾款職員推介嘅 dish，其實食落都幾好味。當中我覺得呢間餐廳最好食嘅呢，就係佢嘅肉串，同埋佢嘅雞飯呢，其實我都好推介㗎。咁所以如果大家嚟到呢度嘅話，都不妨可以試下。食飽飽，我哋就返酒店啦。咦，係咪覺得好奇怪？點解我哋間酒店嘅 lift 係咁古舊嘅呢？因為我哋今次嘅住宿主要喺舊城區，而喺舊城區嘅好處咧，就係佢同金字塔同埋大埃及博物館嘅距離相對比較近，咁所以咧慳翻唔少嘅交通時間。但係舊城區嘅住宿咧，相對係比較古舊啲，不過裡面咧環境都尚算乾淨嘅。咁如果你 budget 有限，又想交通方便嘅話，其實住舊城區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而且我揀呢間酒店嘅原因就係佢可以望到3個嘅金字塔。早餐嘅時候上到嚟望住個金字塔，慢慢食早餐，其實都係一件好寫意嘅事。而且呢間酒店有一個好處就係如果住2晚以上嘅話，佢仲會喺機場度接你，仲可以見到晚上嘅金字塔添。下一集我會帶大家去睇開羅嘅另一面，點解喺一個充滿垃圾嘅區域裏邊又有一個洞穴教堂嘅呢？想知嘅話，記得唔好錯過下一集。最尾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下次再見，拜拜。